好愛佢噶。當時佢約我出嚟傾偈嘛。呢個小四人你好啊，喂，咁呢位姐姐，咁你既然有 BB 啦，咁咪可以名正言順上位啦，講咁多仲做乜啫？等佢聽埋佢先啦。如果係咁，佢話個男仔好愛佢嘅，咁既然咁愛佢嘅，點解你突然之間有咗？哎呀，你唔知我講乜嘢㗎？你先聽我講下啦，啊，你等我講晒先嘛。啊，咁後尾咧，你都唔知，你唔知啊？話佢啊，即係我閨蜜，即係嗰個係好乜嘢㗎？喊到佢竟然為咗我緊個女仔喊啊！你都唔知啊！我見佢喊到好傷心㗎，我見到佢都好心痛，你唔咁知啊，你咪由得佢小女仔。傷心咯，使咩咁心痛嘅啫？其實係咪先啦？你唔知啊，當時佢飲咗好多啊，白加一啊，飲咗好多酒㗎。關咩你事啫？佢飲咪飲啦，係咪先啊？個男仔好好㗎，你唔知。後尾咧，我見佢飲咗咁多酒，我就開到佢個車送佢翻去佢哋嗰度，即係嗰啲別請問下佢墅嘛台。咩車嚟㗎？別墅啊！你死啊！哎呀，嘢啊！少少都有幾百皮嘢啦。你個別嘢啊！飲咗酒，然之後咁就 K 咗鑊，咁就有 BB 係嘛？哎呀，你聽我講晒先啦。當時佢哋屋企又冇人喎，我扶住翻佢房間咧。嗰時候咧，佢攬到我好緊喎，而且啊，佢主動仲識我喎。哎呀，我有事咗推開佢㗎，我想同佢講，嗌佢冷靜啲嘛，但係佢攬到我好實，我真係推唔開佢咯。然之後我哋就發生咗關係啊嘛。繼續啦，繼續啦，跟俾俾住咧，後兩粒瓜子我尾咧，啦嚇，俾兩粒瓜子我啦嚇，小魚姐姐，冇啊冇啊，唔好意思啊你，係食緊瓜子咩？黨心嚟嘅。繼續講。哎呀，你都唔知嘅，講到我面都紅晒啦。我攞扎瓜子嚟先嚇，等等，你繼續講啊。跟發生嗰件事之後咧，佢話係你好，姐姐仔，你有咩疑問問佢先啦咁。入正題啊，叫嗰個靚女。你繼續講咁，你講下嘅，你講。咁即係嗰件事之後咧，佢話我係一個好女仔嘛。佢話佢會同我閨蜜講清楚。佢話佢會對我負責任啊嘛。咁我依家有咗 BB 咯，我上個月即係都正式同我男朋友講咗分手啦。但係我個閨蜜知道我同佢男朋友喺一齊之後咧，咁佢唔關心嘛。佢喺辦公室打咗我啊！你話我更加過分係，佢揾個男仔時候，佢將我之前個男朋友嗰啲嘢全部都話晒俾佢知啊！全部啊，話咗啲咩嘢俾佢知啊？搞咗。點鬼知佢喎？咁佢依家好煩咯，話我同佢閨蜜，話我同我閨蜜係一樣嘅人咯。喂，靚女，我想問下，你唔係叫咗人哋撞過咩？人哋打你係應份嘅。點鬼知佢添油加醋亂講嗰啲，講埋個細嗰啲乜嘢？哎呀，真係煩死佢！煩死人唔係煩死人哋係應佢啊！份嘅，人哋作為女朋友，人哋作為女朋友打你係應份嘅，邊個咁你唔係話人哋錯覺啫？你唔係話我着超依家其實我短都已經講咗同我男朋友分咗手啦。裙？喂，呢位匿名你同你男朋嘅，友分手啫，未必嗰個你朋友同佢男朋友分手啊嘛。哎呀，你都唔知當時佢成日都問我呢度問我嗰度，我都把佢拖開咗。咁你而家有咗，咁有咩辦法啫？咁咪你自己去處理啦。你應該入正題，同阿小婉姐姐講，你想依家係入嗰個直播間係做咩㗎？係你想啊，我依家點解決問題啊嘛？所以講我依家我都唔知點解做。其實我係真係真心愛我男朋友㗎。邊
邊個男朋友啊？個 IT 嘅定係有錢仔啊？哎呀，有錢仔啦，唔通佢男朋友咩？所以講依家我真係好煩咯，話我閨蜜，佢話我同我閨蜜一樣嘅人，佢就唔相信我啊！但係我依家有咗 BB 啊，我打電話俾佢，佢依家又唔接，我去佢媽嗰度公司話俾佢知，反正我即係有咗佢個仔嘅 BB 咯，但係佢媽嘅態度啊，好差㗎。喂，我想問下你同佢搞幾多次啊？有 BB 㗎啦，咁快一次有 BB 㗎啦？一次就喺部車啫。唔係翻屋企啊，翻別墅啊。唔係喺部車嘛，叫咪話講喺部車喺別墅啊嘛。喺別墅其實嘅，我飲多真係唔咗。係睇佢錢㗎，好多次咯，肯定唔係一次咯。哦，咁點解你咯男朋友生活都可以啊？點解你要出去再要去勾三搭四咧？嗰個係屬於係一個問題嚟喎。咁你依家同你男朋友都屬於好好㗎啦。誒，邊個唔想要個有錢嘅？我都想揾個有錢嘅，就咁我都想揾簡單。啦，點解我都揾唔到啫？哎呀，唔係咁講㗎，我邊度有出去咩勾咩三咩搭四咧冇咩？但係佢嗰方面唔得啊嘛。咁你嗰方面唔得，你早就應該唔好同你男朋友一齊啦。點解會仲一齊咁耐咧？因為佢未揾到更好噶嘛，個男朋友萬5蚊個月又買咩啊？買乜啊？買物啊？買乜啊？買物啊？俾佢嘛，佢冇揾到佢更好噶嘛。其實咧，個男所以咪同朋友咧早佢男朋友先咯。啲分好啲啊，因為咧佢騎牛揾馬啊嘛，太備胎。佢而家拍到個好碼頭啦，咁想劈哎呀，勾你嘅前男友啦。你哋講乜嘢啫？哎呀，唔記得話啦。哎呀，佢收入又唔係幾高，我着咪高跟鞋出去咯。哎呀，我真係覺得好似同佢唔係幾登對嗰種咯。哦，咁都登對點解你唔早啲分啊？哦，你想要幾高啊？一個我同佢銀紙未夠啊，因為因因為銀紙唔夠，所以嗱要同佢分咯。你如果咧你個前男友咧好似阿黃祖藍咁樣咧，我估計咧就算咧佢自己唔掂水啦，要抽嗰啲幾萬億出嚟啦。8兩金咁樣佢都制啦，如果佢咁有錢嘅話，冇話黃哎祖藍呀，啦。小月姐姐，我話俾你知啊，就算喺屋企啊，我唔着米鞋啊，我都覺得我高過佢啊。咁你當時你溝佢嗰陣，你咪知道佢身高幾多嘅咩？點解你依家先會咁講咧？你唔覺佢話得好笑咩嗰時候佢有萬5蚊俾錢佢使，佢依家嗰時候未揾到個有錢仔，所以騎牛揾馬。呢個揾到個有錢仔啦，就要撇開嗰個呢個係你自己嘅問題，矮佬啦係你嘅心態問題啊，靚女，唔係話講你男朋友矮唔矮、高唔高、有唔有錢啊？哎呀，你係其實對唔住人家啊！唔係你哋咁樣諗㗎。好似係知點都對得到嘅。唔係點諗啊？你而家講咗出嚟就係人哋係咁諗你，你明唔明啊？之前男朋友冇咁多錢啫。我話俾你哋知啊！嗰時候我去揾佢媽嗰時候，佢媽對我態度更差，佢話我即係呃佢仔咯。咁你咪將你係嗱，我教你啲明姐姐，佢咁有錢嘅話，你生個仔出嚟，然之後每個月頂佢俾千零蚊撫養費，你養大佢，等到你嘅嗰個依家佢個仔嘅爸爸釘蓋咧，你就可以分佢家產㗎啦唔。會要你啊！咁咪攞撫養費咯，係唔要啊？係唔要啊？每個月有幾千零蚊撫養費啊嘛。我入面皮皮真係佢個仔㗎，你話我點算好小圓姐姐你個仔啊？又點啫？人哋生出嚟唔要啊生出嚟問佢攞撫養費，養到捱到你嗰係啊，俾千零蚊你撫捱到個養費咯。 B B 嘅爸爸釘蓋，咁有一部分家產繼承㗎啦。等到雞咳啦，可能我而家真係覺得。等到佢死唔係雞咳嘛。咁咪咯，咪可以點啊？咁而家已經驗數你啦。講乜喎？唔係點講啫？你依家係對唔住你依家嘅男朋友。第一，第二咧。唔好呢位姐姐唔好寫佢男前男友唔前男友唔係話你啦。男朋友嗰種喎。佢而家兩個男人都冇要佢㗎啦，唔使扯佢前男友唔前因為男友㗎啦。佢知道係佢貪錢嘛，貪虛名嘛，梗係唔要佢啦。佢依家佢練上嚟主要目的就係想點樣可以憑住個肚翻返去有錢仔身邊。係啦。哎呀，我邊度會貪錢啫？係咪？我都同我前男友都已經分咗手㗎啦，就係我個閨蜜咯講嘢啊，喺度喺嗰度講咪。因為嗰個男嘅叫話講話好高好靚仔，因為佢可能
真係中意咗人哋咧，但係人哋其依家唔實我真係想要佢好真咧。心中意佢㗎。可能人哋唔想要嘅咧，因為知道嘅同前一個又係咁嘅，所以人家唔要佢啊嘛。因為俾佢閨蜜爆佢大鑊啊嘛。係啊。佢又去爆佢閨蜜大鑊啊嘛。佢話佢開始唔係話佢閨蜜着你超短裙，連條底褲都唔見埋咁嘅咩？係喎，你講你閨蜜係你唔啱啊！喎我個閨蜜好你好係閨蜜，你點解要即係喺度又話整我。個窿大到個唉，封號，佢剛剛點講嘅？我唔記得點講。封號啊！佢剛剛唔係咁講嘅咩？你講你閨蜜嘅應該你唔可以講啊，你句壞話。講，佢話條竹冇即係依家你閨蜜咧同你依家嘅嗰隻奸夫有冇結婚啫？梗冇啦。但係冇你咪有機會咩奸咩夫，即係人哋個個男仔唔知道佢兩個人係咁樣嘅人嚟嘅，你知唔知啊？咪就係啦。佢想同佢前男友分手，但係佢前男友唔同佢分，你都一樣唔睬係嘅，仲黐翻埋佢嗰度。種人。哦，個公屏上面打咗啦。佢話大到漏風啊！哇，佢閨蜜啊！佢嘅火車都過得係咩樣嘅咩？係啊，哎呀，你哋點解咁樣講我男朋友啫？唔係講你啊，唔係講邊個係你男朋友先？你講清楚喎。係依家細蚊仔嘅男朋友咧，就係你前男朋友啊！你想幫我做底褲啊？喂，啊呢個客家佬啊，唔能夠講呢啲嘢喎。咁人哋企講人哋都得啦，我諗。封號啊，大佬，封號啊！我哋斯文啲，對付你我要斯文啲。阿黎明，冇人要過嚟順德，我照顧你下半身啦。哎呀，我邊度係你哋咁樣講嗰啲人啫？為咗一樣嘢。我見佢咁隨便嘅，我又咁隨便啫。唔係嘅，你又唔可以咁隨便。講嘅，要邊度隨便啫？我又唔係咁講你㗎。你閨蜜漏風，你有冇漏風啊？未得先，靚女，我想問下你。我邊度話好似我閨蜜咁樣喎？喂，靚女，我想問下你，你而家係入小婉姐姐直播間，你係想解決咩問題？你係想生佢出嚟咧，就係想飛咗你男朋友咧，定係點啊？我梗係想同我男朋友喺一齊啦，但係我即係同我依家有咗人哋閨蜜唔一樣喎。點同你男朋友一齊啊？嗱，姐姐，我哋分析啊，第一個你唔會係做銷售賣樓啊，但係我依家我男朋友佢個媽唔承認我肚入面個 BB 係佢仔我㗎。先逐樣同你分析姐姐。講玩漏風啦，咬手指都唔寫聲，仲係銷售。售樓部我成日去拍攝嘅，所以我係知道啲人係着得好素嘅，即係話着件白襯衫，然之後着住條西褲，然之後就乾乾淨淨嘅啫，唔會好似你咁樣嘅，唔會好似你咁誇樣。張咯你！想化？我知道啊化人哋全部有之後呢兩經係啊，我濟，佢個仔啊。你冇影響呢個行業啊，人哋係好乾乾淨淨嘅。另外一個，你話你嘅你個前男友依家仲纏實你係咪？你直接就講佢知，話你依家有咗人哋嘅仔，咁佢就梗係係咗。我邊係同我前男朋友啫？我都就上個月都同我前男朋友我已經分咗手㗎啦。你而家係無縫嘅人哋連接啊！先係男朋友。佢而家睇唔上佢前男友㗎，佢而家只想同個有錢仔一齊。嗱，然之後咧，我係真心中意佢等咩啊！心啊？然之後你話你個閨蜜爆咗你嗰啲嘢咧，即係話爆你大鑊嗰啲嘢咧，就應該頭先你所講話你閨蜜，即係話嗰啲行為嗰啲就應該係你嘅行為嚟㗎啦，係咪？邊度係我嘅行為啫？我先唔似佢日日着埋嗰啲超短裙。好啦，人哋好啦，我再講你住別墅嗰啲人啦，住別墅嗰啲人咧。就其實好精嘅，一睇就知係別墅啊！別墅啊！佢話住得呢啲別墅嘅人咧，佢就睇人就會好叻嘅。點解你要學人哋講嘢嘅？咁我哋講嘢唔正啊嘛。哦，講嘢漏風啦。呢啲人咧，佢就會好精嘅，佢睇人就好叻嘅。裝爬字上位啊！倒數第一個嗰邊個嚟㗎？你哋話我依家點算啫？佢同個閨蜜都係路貨，點近算啊？朱者你自己都唔清楚，你自己想點？人哋點我覺得唔幫到你啫？係一路放，我覺得佢係詆毀人哋啫。我都覺得係詆毀人哋啊！佢係詆毀人你哋啊！哋啊！人哋成日講埋我個死閨蜜，我真唔係啊！我哋兩個唔一樣㗎。
就係唔一樣咯。我話你頭先出賣你閨蜜啦頭！先嗰啲行為，嗰啲行為就係咁你都玩得埋呢個唔一個我執樣啊？埋啫。唔一樣，你哋都玩得埋個，唔係臭味相投嘅咩？你叫咗人哋床角，仲講人哋壞話，都唔算出賣人家。哇！你都好叻喎！你個依家話你依家我識唔係嗰啲人啊。嗰個仲話流男仔呢風添，你唔係嗰啲人，你都有咗人哋個種，你仲唔係嗰啲人？仲話你閨蜜下面漏風添，你雙面都漏風。我依家佢依家嗰個男仔咧嗰邊咧，佢就應該知道你係咩人品，人哋唔會俾你入門嘅。其實係咪？係啊，人哋唔會俾佢入噶啦，因為嗰個佢閨蜜又講咗佢啲壞話，所以人家唔會理佢噶啦。因為人哋以為佢貪但係因為我嗰個閨蜜啊，家有天醋啊，搞埋嗰啲咁嘅嘢。你唔做出嚟，佢講咗啲乜嘢？添醋咩？真係啊！佢講咗啲乜嘢？冇嘅事就講咯，有嘅事就講咯。即係講啲咩嘢先得㗎？講嗰啲衰嘢咯，講乜嘢啊？啲咩咪講呢啲衰先得㗎？嘢啦，咪講話佢前男友點同佢分手啦，點啊？耶！叫個彪彪上嚟對付佢。唔好啦喎，唔好講對付啦。啊，下邊佢呢個話我同我男朋友未分手咯，我想佢就係亂講咯。嗱，你聽阿叔講講，你聽叔叔講講，你聽我講呢句，但係我早都同佢分咗手噶啦，佢係就係佢嘅家有天數噶。你聽姐姐姐姐聽叔叔講。等陣間先，唔使咁過。啊，你好啊，叔叔。逢即好得買咬買地嗰啲人，個個都係講得素質㗎，唔係咁簡單。你有穿條短裙啊，嗰啲好少㗎。我哋去啲地方去得多啊。你成日買樓㗎係咪啊？我成日都喺嗰啲地方拍攝㗎，所以我知道㗎。睇鴨買咬啊，其他地方睇嘅人哋嗰啲好好服務㗎，唔係你做得乾乾淨淨㗎咋。你係東莞人啊係咪啊？係我哋東莞㗎。哦，所以你買好多樓㗎係咪？我哋就哎呀，你都唔知啊，我閨蜜就係咁樣噶。你聽人講先叫女，我早嗰排都去買人哋嗰啲生好似嗰啲人員啊，幾好素質，幾好服務啦，好得買咬都少年紀嘅，唔係話嗰啲後生仔啲唔係冇，不過少。你好似你講嘅超啲超仔裙啊！係啊嘛，我閨蜜一落班就即時換嗰啲超短裙你唔使咁㗎。講噶，好少噶。你話人哋上緊班嗰時候，嗰啲人嘅咧，又話人哋上班連條底褲都冇埋，嗰啲你去。唔好講呢句話啊，唔係貴有咩？咩？你可以關有注咩錢人啊？有頭有面，邊度同你會發生嗰啲關係啊？你諗一諗得到啊，係咪先？哎呀，都係有其他。